物肥嘅問題啊，係曬啊！上山採青啊！嚟到咗第一個難關，竹溪鎮。下邊呢度靚啊嘛，呢度呢位唔睇嘅都睇埋啦，呢度豆有樹蔭。用咩方法可以行到過去咧？係啊。西又熱。男師表演咧，最緊要咧就係採青啊！咁我哋嘅師傅仔咧亦都放好兩份青採物。好啦，繩子咧邁出寶關。今日就放假嘛，下晝2點，3點半，跟住晚黑7點鐘。加班啊！師奶咧完成咗第一個難關竹溪鎮啦，咁啊嚟到一個鋼絲橋嘅前面。好想話要就得啦。咁真係好過癮咯。繩子都非常之小心。我邊有假嘅？每一日3場，朝早冇。哦，即係有聽開始，後日啦。要話天日，聽日我超過天日啦，我哋今朝。過完國慶唔開始啊！晏晝佢哋先上嚟。晏晝2點、3點半。你要嗰日8點咧，都仲有可能會7點半到。即係佢咧上成日開飯，你都話食飯飯都睇得嘛？啊，做得一買個飯盒咯。睇完翻去先食飯嘛，嗰啲。妖，好啦，今日兩頭繩子咧都闖到好 happy。3個難關。喂，成哥，你聽日幾點上嚟？嚇？11點啊！11點啊，上到嚟食飯。又話聽日5點係。上到唔使食中午飯嘅，先翻瞓覺。你鬧閪中午飯啲啲咁俾咗錢唔到。飲糖水啊！係啊，唔通去邊度食啊？飲糖水啊！大個檔飲大。你飲啊，天湖水、鮮水啊！飲啊天湖水，長生不老。城市望住前面嘅山路咧。
多謝呢位來賓啊，見到份先將我哋嘅小錢啲搶翻屋企，可以招財納福，迎來好運。哦，抄佢啲假上嚟啊！有咩㗎？拉錢有，拉錢啦，開錢。我知唔知？知唔知有？咁啊，兩頭醒獅咧，你都差唔多嚟到個舞台嘅中間，準備你想唔想嚟人哋啲上嚟微站，諗住翻去㗎？然之後上嚟呢度環山，肯定有嘢食㗎。大把四條山大白燒，山燒。第一個完成咗闖關啊！我哋紅色嘅醒獅。大把山燒。喺度火仔，未食過。發豆，有食啊！嗱，勇往直前。彈起。來賓啱啱掛起彩頭嘅出嚟，將呢個吉祥如意彩頭拎翻屋企啊！咁啊，醒獅將個翻山越嶺